有以下呢4種心態嘅人咧，都會考慮買儲蓄保險，但係唔係每一個咧都適合買儲蓄保險嘅。首先第一種嘅心態咧，我就會叫佢做急功近利型。咁呢一啲急功近利型嘅觀眾啦，咁佢就會希望咧喺3年至5年，甚至係1年之內咧，就已經攞得翻晒所有嘅本金，連本帶利咧咁樣拎走呢嚿錢㗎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有短期嘅資金嘅需求啦，又或者你覺得我5年內會死嘅，咁其實你係應該要去揾銀行啦，又或者係一啲大街大巷你見到有分行嘅非資產管理公司嘅保險公司啦，咁佢哋都會有啲咁短期嘅儲蓄計劃咧，就應該都幫到你嘅。第二個心態咧就係穩穩陣陣型，佢係接受到咧一開始嘅呢一段時間咧，佢嘅回報係冇咁好嘅，佢尋求嘅咧係大概一個4至5% 嘅一個年利率咧，佢哋已經明白買儲蓄保險係分散投資啦，for佢嘅一個保險或者傳承嘅功能啦。咁喺呢一度就賣一賣廣告先啦，就係我哋保險公司咧一隻整副型嘅儲蓄產品咧，佢係保證5年就回本啦。咁跟住咧，佢都會有好豐厚嘅回報。又想揾財，但係喺揾財嘅前提下，亦都想有好回報嘅朋友咧，就好推薦買呢一隻保險啦。第三種嘅心態咧，我會叫佢做痴心妄想，同埋要雞又要蛋。如果你真心地相信呢個世界上咧係有一啲高保證保留到你嘅本金高回報又快回本，咁就你應該去測試一下你嘅智慧係同你而家手上擁有嘅財富係匹唔匹配啦。如果過早地喺呢個儲蓄做保險入邊做提取現金嘅動作，其實係會蠶食咗你嘅現金價值嘅。好啦，咁啊最後一個咧就係好高騖遠型啦。所謂嘅好高騖遠咧，就係本身買入呢啲儲蓄保險都係預期30幾年之後去俾下一代用，咁同埋你會有一個盈餘嘅一個時間啦，去等佢去收成一個非常之好嘅回報，即係其實係超過5% 嘅年回報。儲蓄保險係絕對做得到。以上咧呢4個咧就係比較常見嘅購買心態。你聽完我講之後有啲咩感覺？我感覺就係認知係好緊要嘅，即係認知嗰樣嘢究竟個本質係點樣，大概回報係點樣，大概風險係點樣，你先唔會買錯啊嘛。咁我係 Adriana，呢個係 Marco，大家中意嘅話就多多支持我哋啦，我哋下次再見。